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。今日咧又準備去深圳嗰邊，今日去羅湖嗰邊行下街同埋食下嘢啊。今日咧平日咧過關咧都唔算多人啊，咁啊都非常之暢通。咁啊今日就諗住同太太去金剛華嗰邊行下街食下嘢。羅湖過完關之後咧，坐地鐵1號線，坐一個站咧就到國貿站噶啦。一出到嚟咧就係金剛華呢個商場啦。呢個商場咧，好多香港人一定唔會陌生嘅，因為咧佢係羅湖區嘅老牌商場嚟噶。通常咧過嚟呢邊咧都係行街啊、食嘢啊同埋睇戲嘅。咁其實呢個商場咧，其實應該講啦，一應俱全啦，同埋咧佢最緊要咧係近關口嘅。依家咧我見啊市場咧抽盲盒咧就變成一個習慣啦，不論咧大人小朋友咧都會有啲中意嘅公仔咧買啲盲盒喺度抽嘅。嚟金剛華呢邊咧，咁啊其實呢個老牌商場都好多年噶啦。依家就準備同阿珍姐我太太咧依家去食嘢嘅。咁啊食嘢方面咧就唔使我揀嘅，因為我冇得揀。佢想食啲咩咧都係佢決定嘅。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去揾啲嘢食先喺金剛華。其實呢個商場咧都係真係好老牌中嘅老牌商場咯。咁啊佢真係食正呢個關口。永遠都係咁多人嘅放假，咁而家今日咧就係平日啦，咁啊晏晝時段嘅都係有人流嘅呢度，咁啊主要啲人都係過嚟食嘢行下個圈啦，我覺得呢個鐘數都係。珍姐食啲咩啊？哦，咁啊珍姐頭先話食客家嘢係20秒之前，20秒之後已經變成食點心啦佢。係咪食呢間啊？哦，幾快。咁啊，呢間咧蔡瀾點心咧都好出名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食啲嘢先。嗱，頭先咧大家喺商場嘅時候咧就見冇咩人啦。入到嚟咧，你睇蔡瀾呢間好多人食嘢㗎。嗌咗個紅豆沙啦，咁啊試一試個紅豆沙個味覺係點樣先。綠豆呢個紅豆沙，阿珍姐點？珍姐你試下呢個，呢個紅豆沙咧屬於比較結少少嘅，同埋比較甜少少嘅。你試一試啊！另外咧，呢個係酥皮山楂叉燒包，睇佢賣相咧就知一定好食噶啦。呢個係叉燒包嚟嘅喎，我問珍姐。呢個係叉燒包，大個，拳頭咁大隻。啲皮好脆啊！佢呢個，叉燒裏面個包裏面好多汁啊，好多汁啊！啲肉都多，呢個我覺得幾好食，唔錯。比紅豆沙好食好多啊！呢個，啲皮脆卜卜噃。跟住咧呢一碟咧就係紅米腸啦，試一試個紅米腸先。裏面係脆嘅，不過就冇咩特色咯，一般般。暫時係個叉燒包最好食。嚟到呢一個咧就係九層塔豉汁鳳爪啦。而家試緊呢個咧，就係九層塔啊豉汁鳳爪。入味嘅呢個係。好香喎！佢呢隻，即係你平時食嘅一啲豉汁鳳爪咧，就係有陣鹹味啊，多少少噶嘛。佢啲仲咧帶少少咧嗰啲葉嘅香味，我覺得。以前細個咧，珍姐我哋都攞嗰啲咧九層塔咧，攞嚟咧整嗰啲啊，嗰啲潮州嗰啲焗飯啊，好香。一陣食完之後咧，我哋順便不如去對面咧陪我洗一洗牙。嗱，一陣食完去洗牙，反正係對面啫嘛。OK 嘅嗰間，試一試先。
嘢食，慢慢食，唔好嘥。今日最好食咧，我就覺得係個叉燒包同埋個鳳爪。食完嘢之後咧，咁啊準備去洗牙啦。咁亦都係國貿站嘅 E 出口。今日去呢間咧洗牙咧，其實都好出名嘅。咁佢就係格倫菲爾口腔啦。主要咧佢亦都係非常之近啊羅湖關口啊。咁啊國貿站咧呢度出翻嚟之後咧，兜個圈好快就到啦。對面咧就係金剛華啦。咁啊而家咧就準備啊上去上面洗牙登記翻啲資料先。咁大家咧記得啊，如果咧未嚟過嘅話咧，其實咧可以喺微信小程式嗰度啦預約翻噶。平日嘅話咧，咁啊比較容易約少少啦。咁有陣時，譬如揀翻啲假期節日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提早上網預約翻。咁啊過到嚟咧就方便好多啦。過到嚟之後咧，大家都需要填翻個基本資料噶。其實咧我都幾中意呢邊個環境嘅，咁啊比較寬敞啲啦，同埋咧啲位置咧都可以坐喺度慢慢等，咁又唔使咧悶啊。咁如果驚悶嘅話咧，前少少咧都有部電視機，可以坐電視慢慢等通知啊，或者休息一下都可以噶。喺度等緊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有睇翻啊。咁譬如佢都會咧每個地方咧都有陣時會寫翻啲種牙流程啊、洗牙流程啊。咁啊，我都幾好嘅，因為好多人都唔了解嘅情況之下咧，喺度等緊嘅時候咧都可以睇睇。我咧今日咧自己咧就主要啦係過嚟呢邊洗牙，同埋檢查下啲牙齒。依家咧都準備啊照翻個 CT 先，咁啊準備啊填翻少少嘢，跟住又去照啦。過程都係非常之簡單同埋好快嘅，咁啊跟醫生嘅指示就可以噶啦。話咁快呢，其實份報告啊唔使等1-2分鐘呢，就已經出咗嚟噶啦。咁啊大家去望一望先。好，你看我們這個智齒會把前面這個牙齒頂爛。哦，那這個智齒埋得那麼深，如果是不是就沒有真正的話，咱們就不管它了。因為拔牙我們要付出很大代價，這個要掏出來，要去掉一塊骨頭才能拔掉的。哇，那它又不痛不癢的，咱們就不管。沒感覺，現在我都。我看一下你的牙齒，其實你這個牙齒，我倒是建議你做一做矯正，因為牙齒真的比較擁擠，不整齊，就是做個矯正啦。啊，做個矯正比較好。對，今日我今天主要就是過來洗牙的。啊，還可以，還不錯。對，牙齒還不錯吧？還可以的。OK 嘅，還可以的，好吧。最多就是做個矯正就可以了。對，我建議你做個矯正。好，那我下次就是有機會就再約一個時間。拔智齒也是要重視一下，這個智齒會把前面一顆牙齒頂壞，好吧？約個時間拔智齒，那我們右邊這個智齒埋得很深，就不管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好，明白，好的，謝謝你。好的，不客氣，不客氣。依家咧就準備去洗牙先。呢度咧都好多間房啦，真係要有人帶住你咧，先至唔會蕩失路。照完之後，自己都嚇親啊！啲污漬咧都幾多啊！大家咧，如果喺洗牙之前咧有啲咩疑問啊，亦都可以問咗醫生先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洗嘅時候咧，佢每次都會問我話有少少痛嘅，但係我感覺嘅話咧，其實係真係一啲都唔痛嘅。咁啊，可能醫生嘅手勢比較好啦。其實洗牙嘅時間咧，我感覺啦，其實過得好快嘅啫。咁啊，眨下眼啦，我都洗完啦。這是你之前的牙齒。嗱，洗完之後咧，對比翻之前咧，其實真係好明顯嘅。咁啊，今次之後咧，我覺得我真係每半年左右咧，或者1年左右咧，點都要去洗一次牙噶啦。咁啊，依家啱啱洗完牙出翻嚟啦，啱咧就係做咗個超聲波咧洗牙、拋光同埋噴砂嘅。咁啊，整完之後咧，你睇真係白咗好多噶，唔錯。今日呢個體驗呢，其實我覺得都覺得非常之好嘅，咁同埋啲醫生俾到我個感覺呢，就係專業同埋信任啊嘛。啱啱洗完牙之後啊，出咗嚟，亦都見到啊，出面好多香港人都喺度等緊啊。咁我諗佢主要呢都係啊對呢度啊比較有信心啦。咁其次嘅話，我諗應該都係價錢啊，比香港呢真係等於香港嘅1/3價錢左右，或者係1半價錢左右啦。咁佢呢度亦都係支持啊香港 Alipay 嘅。今日咧就主要啊同太太過嚟呢邊食下嘢行下嘅，咁啊順便洗埋個牙咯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咁啊大家麻煩關注下咯，下集有啲咩新嘅影片都會即時拍俾大家睇睇。